開到今朝晨操啦。今朝嘅歐羅，而家嚟到歐羅嘅 Part 9，咁自從難玩。尋日呢係經歷咗啲好得意嘅，咁所以太陽就喺度橫行，喺個橫行裏面打唔到落個底，但係佢喺呢個三角，佢呢個都係一個三角嚟嘅，所以呢個三角裏面係做咗好大嘅呢個衝咗第一次衝即係等於喺橫行第一次衝，其實都仲有好多變數咯。第一次出動能，所以喺呢度係經歷咗一個震盪，而呢個震盪足以輸咗仆街，即係頭三個槍都係輸。但呢個早泄啦，提早買，我預期佢會跌，橫頂早泄另外。呢個買反轉子攞嚟衰啊！未到係嘛？子攞嚟衰，明明未到，咁大個撳喺度，買抵死啦！出動能又係出動能，但係呢個撳其實威力依然喺度，其實亦都係最後一個。撳一最後一個撳，你將佢撳去到最後，但係我反力位嚟啊！再打破，再踩，我喺度買到就得啦，都買上，second就喺呢度買。佢閪闊咗喎，出動啦，所以嚴格講都係一個橫底早泄，反轉呢個就好靚啦！你真係睇到橫行，真係睇到佢跌到底啦。搏你順勢唔得，真係順勢買中咗，真係順勢買中咗，呢個就咁。所以呢兩個咧，我想請佢繼續留喺度嘅。星期三啫嘛，可以繼續炒。咁啊，都係你仍然挑戰緊呢個啦，而家喺度。咁啊，但係有呢個咧，你就唔多驚佢啦。特別喺佢嘅交界嗰度，可唔可以再橫行啫嘛，橫頂啫嘛，可以拉佢少少啊。
拉闊少少再嚟過噶嘛。但係你今個去到就有一個靚嘅原生洞，有一條靚嘅原生洞啊！但係你因住應該係一啲咁嘅嘢嚟嘅。佢落返嚟呢度，雙底變返橫底咯。咁嘢㗎，你其實唔知喎，都係我覺佢可以打你喺度，可以打你喺度，佢可以喺度橫一段，可以斜上。咁你依然要保守，佢一段你尾真係，佢一段你尾真係拉晒上去。冇喎，到目標啦。話你唔俾你做呢啲㗎。始終已經過咗咁耐，已經係一種過氣咁啦。唔好太興奮，等落咗嚟先啦。我知呢個位有蠢蠢欲動。但你唔知啊。你可以黏住仲話你跟住，可以黏住橫行。4點鐘。
你唔急住加住咯，依家8點，你先排到。你都唔知道呢一條想俾幾大嘅反彈落嚟。確實呢啲位好靚嘅，所以買嚟唔得。先有你都唔係好穩陣，開始出啫。揸走緊啦，而家又係上緊去。fulfill 咗啦，其實呢度因為 fulfill 咗。呢個 fulfill 咗。我係睇佢升嘅，得啦，你睇佢升。繼續，呢個你話佢會升啊嘛，但係你唔知佢呢條想俾啲咩嚟嘅，係嘛？咁我認為呢個禮拜都係打緊呢條，所以翻呢個又幾勁嘅喎，係嘛？落翻嚟，呢個 fulfill 咗啦已經，係嘛？又係嗰個問題，就算你要升，咁開呢度就升，直升到啦其實，時關係到位嘅啦其實，呢條冇發生到。
mission fulfill 咗呢條已經。可唔可以喺度落返嚟呢度，再升，係嘛？冇話唔得。我等突破呢一條。邊個話一定要突破咧？可以落返嚟噶嘛？但係邊個一定要突破咧？可以落返嚟噶嘛？咁呢個係一個升勢，你見到？如果呢度截得停嘅，就係1號仔。如果唔係，其實佢就係2號仔。而呢度係有個618嘅，1號仔、2號仔又嚟啦。唔算好靚咋，點解唔打埋落嚟咧？佢話敲一敲，再落，冇話唔得咯。係嘛？橫做返晒啦。掂，亞盤落，2號仔，1號仔冇發生到，2號仔星期四，2號仔攞白，係嘛？272走啦，272再落。
冇咁興奮，第一次出動能啫，未見過人出動能，冇咁興奮。但係突破喎，呢隻突破巴嚟喎。唔好，我同自己講乜嘢？突破回測，我就當你真。因為你有橫早蝕㗎啦。回測我當你真。哦，都係早蝕。哦，橫早蝕。橫早蝕，屌你啊！呢度啊，都係死喎。拉闊橫早蝕，係咪睇得太？都係橫早蝕㗎啦，7點幾咁啊，轉勢早蝕，唔好跟車太貼啊！佢呢度係有力嘅，呢個係個頂嚟嘅。其實你要拉闊咗個橫。你仲好想打佢落去，嗰種觀察都係一種氣。
送埋嚟呢度先㗎啦，即係ยัง沖咗啦。唉，終於上。輸咗兩個早泄啦，早泄咗兩下咯，都話唉，你拉闊咗橫行，你俾人拉闊咗橫行。死埋！哇！死埋喎！要咁就認真睇咯喎，呢個嘢唔似佢呢個咁有力嘅，拉闊又橫行。就係中軸，橫底再打多下，哇！未似想攻落去喎，咁樣呢個最後咯喎。咁你都使返落嚟，你睇定啲先。同埋前壓緊落去喎，就唔係搖仔嚟嘅呢個。睇嚟你係想做個大嘅喎。嗱，
你去到個橫底，亦都唔係出咗好多。攞8度埋，將呢個已經唔係618嚟嘅，就係呢條紫色俾出嚟嘅反動272度1度。開始出啫，你點知會唔會配襯埋呢個？係嘛？佢同你配襯埋呢個。唔係，你要睇多少少。好嘛，落緊去。但你都難保，因為佢唔係做好多，佢又唔係做好多。呢個應該冇咗，呢個吹冇咗啦。呢個吹始終啫。早泄，你專程忽視佢。都幾有力㗎喎呢度。你呢個好高啊呢個。呢度都幾大力㗎。
同埋隨時你跌到夠殘，我貪你跌到夠殘啦。因為跌到夠殘咯。所以呢啲冇得食，你只可以退步半嘅啫。睇返呢度，一下坐返落嚟，又唔係啲咩出奇嘢。你冇預佢呢一着啫，準咗咯。係嘛？其實佢係由呢度，呢條都冇發生到啦，係嘛？佢唔知係跌到呢度，再升過咯，橫頂嚟㗎啦呢度。咁就係 plan 錯嘢，其實就係 plan 錯嘢。其實就係咁樣。可以過唔到嘅。嗱，你要睇個跌啊，其實啊，呢個你睇個橫行啊，我都唔敢睇到咁高，睇嚟呢度好啦，係嘛？
其實呢啲係1小時啦，唔係4小時。冇咗啦，你吹冇咗啦，冇啦，第一個。呢個尋日嘅你吹，你可以跌翻晒落嚟。呢條都唔少喺度不斷咁克服嘅，係咁破，係咁破。始終嚟講，今個星期你上去仲喺度卡住咗。你喺個618嘅，你依然喺618嘅。咁晚呢，佢可唔可以再跌低啲啊？好嘛？好嘛？你喺呢個咁樣，咁你再打低啲點解唔得呢？出返橫行咗而家。係夾住個橫行咯，而家係應該倒晒。一比一味道嘅其實，仲有啲針底，你夠薑你掃埋佢。1比1掃埋，針底掃埋，呢個冇咗啦，呢個唔使理佢啦。你睇下會唔會跌返落嚟先啦？而家橫行啫嘛。
呢度踩一踩，佢想上，但係佢可以打返落嚟。喺度做好合理嘅，但亦都可以再落多格，再落多格，落返嚟呢度，係咪？所以目前嚟講，就算你買升嘅，其實你只可以只可以買到呢度嘅。抹平你個底，其實要係嘛？咁點解唔可以喺度撞多次再落嚟？啲力好似推緊上去。做緊啲針底唔應該過到。
所以呢度要勇敢啲咯，呢度 mystery 呢度勇敢啲。呢度出完生段呢，你就勇敢啲掛盤嘅呢啲，呢度呢度呢度，係嘛？要勇敢啲掛盤嘅。佢再出喺度震，你買係嘛？之後佢就爆上去嘅，係嘛？而家你唔知嘅啦，而家上咗去，上咗你唔好亂買住。所以呢個係 mystery， 呢個係 mystery， 呢個又繼續啦，有 game on 啦，呢個冇咩特別 highlight 呢個就，呢個仲 open 嘅，係嘛？呢個仲 open 嘅，但係你埋單計數今日呢，其實係輸多，因為恃住出咗條今日衰就係衰咩呢？衰就係恃住出咗條動能，其實 plan 錯咗咯，太樂觀咯，其實 plan 得今日 plan 太樂觀，即係你衝咗上去，即係我輕視咗衝啊衝。其實就係呢度 trend line 咧，依然可以 extend 落嚟呢度㗎，係嘛？所以今日嘅教訓就係啊，你星期一個勢上得好好，係嘛？你星期一個勢上得好好，但係可以落翻晒嚟再做，落翻晒嚟再做就係回應你呢一條，佢喺度跌得窒下窒下，你可以唔買，但係太早入啦呢啲。輸嗰幾個都係太早入啦，呢度根本係錯方向，根本係錯撚晒，係嘛？呢度你見到佢震盪，係嘛？你買咗兩個，因為佢呢度有個位嘛，但係我忽略咗呢條咯，其實係 plan 錯咗，plan 一錯咧就 OK 俾你彈少少咯，但係佢再打多次落嚟，呢度最慘係呢度 mystery， 係嘛？呢個 mystery 咧就係呢個可圈可點，我見到橫行噶啦，佢第一次破頂，再落返嚟，其實落到嚟中軸你要識得買，中軸都唔係太保守。咁你睇返呢個係中軸，
呢個橫行，畢竟嚟講，你破咗呢個位，下次知道啦，破咗呢啲位，而佢有條，即係條中軸嚟嘅，呢個係。我身呢條中軸應該要掛盤嘅，係嘛？表現麻麻，但係學到嘢啦。上踩上，前面嘅係咁跌，根本錯方向，plan 錯咗。